Hello，大家好。今期咧主要咧更新翻華發觀山水咧而家最新加推咧13棟嘅進度啊。咁咧可以睇翻咧，而家我哋上到嚟佢呢個園林綠化啦。咁可以睇翻咧，我哋13棟咧就係喺呢個位置嘅外立面咧，全部啊都已經做好咗啦，甚至咧外景嘅外觀嘅倉啊都已經整好噶啦。而家咧搞緊入部嘅內部裝修嘅。咁13棟咧，而家主要賣緊嘅兩種面積嘅，都係95方啦，同埋108方嘅。咁咧總價咧，呢一棟13棟咧，全部都係大精裝嘅，總價咧都係講緊60萬就可以買到一套精裝3房噶啦。咁108方嘅4房咧，總價70萬就可以買到噶啦，首期都係7萬蚊，月供都係2001蚊就可以有交易噶啦。而家咧仲送埋一個車位啊，非常之抵嘅呢一個樓盤。咁啊，同埋咧，我哋華發觀山水咧，樓下咧都有啲商業街嘅，樓下都有商業街嘅，非常之方便嘅，帶咗一個12000平嘅一個華發商業街嘅。咁出行嘅話咧，交通咧都非常好方便啦。咁咧，華發觀山水都有自己嘅直通巴士，可以直達翻到港珠澳口岸，同埋直達可以翻到香港嘅。咁樓下咧都有幼兒園嘅，如果小朋友咧翻嚟讀書咧，呢度都有幼兒園嘅。咁咧可以睇翻我哋成個華發觀山水咧係背山面湖嘅，咁可以呢個湖景咧都好舒服嘅。華發觀山水咧都係一個超級大盤嚟嘅，咁咧佢成個樓盤咧住我哋華發觀水呢個湖景嘅，好舒服啊！過到嚟華發觀山水，所以咧喺呢個位置咧買嚟自己度假咧就非常之適合嘅。點解咧？第一咧佢嘅價錢咧就性價比好高嘅，60萬就可以買到一套3房噶啦。如果想要大家毛坯嘅話咧，48萬都可以買到一套3房嘅，毛坯嘅。咁我哋咧依家咧行一行華發觀山水咧，佢而家啲園林綠化，哇！咁嗰邊咧仲有啲兒童樂園嘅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其實13棟咧嘅位置咧，喂呢邊，其實13棟嘅位置咧都非常之唔錯嘅，大家可以睇下咧。13棟嘅位置咧就係靠山，跟住面呢一個園林嘅所以咧你住13棟咧都非常之舒服嘅，而且咧13棟都係有直通車庫嘅咁大家如果有車嘅情況咧，都可以直接揸車落到車庫，可以直上去嘅。就非常之舒服啦，甚至咧我哋華發觀山水呢啲車庫大家可唔可以睇見啊？佢係有通風嘅，即係有採光，因為咧係抬高咗一層嘅，好舒服啊！係啦，我哋直接行過嚟俾大家感受下華發觀山水啲比較細節嘅問題啦。咁大家咧如果想過嚟睇樓咧，我哋都唔收任何費用嘅仲有專車接送。大家可以睇翻咧13棟咧係抬高咗一層嘅，所以咧佢個路面咧係比正常嘅小區咧係高好多嘅即係1樓咧就係相當於你哋嘅2樓嘅空間啦。大家可以睇下非常之高嘅呢個園林13棟嘅位置。咁咧後期咧如果真係落雨天水浸都唔怕嘅呢一個13棟嘅位置，大家可以睇翻。好舒服，小區咧排水嘅系統咧都非常之唔錯嘅，而且呢一個小區咧都係華發嘅物業，所以咧管理咧就非常之到位嘅。唔講咁多啦，我哋即時上去睇下佢依家咧95方同埋108方嘅兩個面積。而家我哋就上咗嚟13棟嘅15樓啦。就可以睇翻咧，我哋咧可以做咗2梯4伙嘅。咁咧呢個01同埋02咧係95方嘅，我哋咧先睇108方呢一個單位啦。可以睇翻咧呢一個大單位咧係做到咗獨門獨戶嘅，你附近咧都係冇鄰居嘅。可以睇翻咧呢一條過道咧都係做到獨門獨戶嘅，隔離左右咧都係冇鄰居嘅。呢一個位置咧都可以俾到大家嘅，所以咧呢一個108方呢一個單位咧就非常之唔錯啦，南北通透嘅。我哋主要咧都係上嚟睇下13棟依家最新嘅賣緊呢一棟嘅景觀面啦，就可以睇翻咧13棟其實咧個景觀咧就非常之唔錯嘅。可以睇翻咧，我哋依家係所住嘅樓層咧係15樓嘅，大家可以睇翻咧，佢就可以睇到咧小區嘅內景啦、園林啦、同埋湖景同埋別墅景嘅。
即係比喺11棟咧個景咧係唔差嘅啊！大家睇翻啊，非常之舒服嘅南北通透嘅呢一套戶型108方4房啊！嗱，睇下睇山景，哇，好舒服啊！仲可以睇到雀嘴嘅聲音啊！嗱，睇翻呢一個108方南北通透嘅，咁咧呢一邊咧就係東向，呢邊係南向啊，東北向呢邊係南向，所以咧南北通透。再翻嚟睇下呢一個餐廳往前行咧，就帶咗一個生活陽台嘅。咁呢個陽台咧就睇翻我哋五據山一個山景嘅啊，呢邊咧都可以睇山景同埋睇小區嘅內景嘅。啊，全部都係大精裝嘅，只不過咧依家13棟咧係暫時咧係未裝修完嘅，而家咧外立面都已經全部整好咗噶啦，而家咧係整緊內部嘅裝修，嗱水電都已經係而家喺度差唔多整緊噶啦，今年咧1月份就可以收樓嘅，咁咧呢一套108方咧總價都係講緊70萬嘅啫，如果係3房95嗰陣咧就係60萬，即係相差10萬蚊啊！一個3房一個4房嗱，入門口咧嗱，大家可以睇下呢一個位置啊，都做咗一個鞋櫃嘅。咁呢個位置入門口咧，右手邊咧就做咗一個書房咧，係贈送一半嘅面積嘅啊！大家可以睇下。後期咧呢個後邊咧都會幫大家封好倉嘅，發展商交樓嘅時候嗱再嚟餐廳下廚房嘅位置咧啊，都空間都比較唔錯嘅啊，仲帶咗一個明倉。嗱，再嚟睇下我哋呢一個休息區呢入邊3間房啦。咁再嚟睇下我哋第2間房咧，呢間房咧都係可以睇到湖景嘅啊。呢間書房啊，都係睇小區嘅內景啊。呢間咧無坯嘅狀態啊，後期都係低精裝嘅呢個衛生間啊。呢間房咧就比較特別啲啦，所以點解呢部有埲牆咧？就係佢咧呢一半面積咧全部都係贈送嘅，所以咧佢到時交樓咧呢埲牆係剝咗佢嘅。後期呢度啊會幫你封好倉嘅啊，睇翻我哋五據山嘅山景嗱。最後咧我哋睇下呢個主人房嘅景觀啦。其中咧有3間房都係朝南向嘅啊，四面都係朝南向啊。呢間主人房咧都景觀都好舒服啊，可以睇到湖景啦、山景同埋別墅景嘅啊。呢個景觀咧我覺得都唔錯，都帶咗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嘅。呢個單位咧總價70萬就可以買到啦，首期咧都係大概9萬蚊就可以搞掂噶啦。我哋再睇下呢一隔離另外一個戶型啊，因為咧13棟咧只買2個戶型嘅啫，而家即係在售嘅面積只有2個，一個咧就係呢一個108方嘅4房，另一個咧就係3房嘅。我哋而家過去睇另外一套95方嘅3房單位啦。嗱，過嚟95方嘅三房。嗱，大家可以睇下2個電梯，2梯4伙嘅，呢2戶咧就係95方，隔離頭先我哋睇嗰2戶咧就係108方嘅。我哋睇翻我哋呢一套95方咧3房咧都格局都非常之市正嘅。嗱，主要咧我哋呢一個參咧都係講翻13棟嘅95同埋108睇出嚟嘅景觀，因為咧而家好多人咧都係睇11棟嘅示範單位嘅啫，同埋睇16棟。但係咧今期咧我哋上咗嚟特登拍呢一輯咧就係景觀13棟，因為咧依家主要嘅賣景嘅面積咧就係13棟嘅啊，可以睇翻95方嘅景觀面啦，亦都可以睇到湖景同埋睇我哋小區嘅內景嘅啊，都視野都非常之開闊嘅。嗱，再嚟睇下嗱，佢頭先咧我哋入門口咧呢一個餐廳往前行就係廚房嘅位置啦，同樣都帶咗一個生活露台嘅。咁呢個生活露台睇出去咧都睇到部分嘅湖景啊，景觀都唔錯。嗱，呢套95方咧3房咧精裝修交樓嘅，總價都係講緊60萬，首期就9萬蚊。嗰一套咧都係70萬，呢一套60萬就可以買到噶啦。嗱，全部都係朝南向嘅，呢邊就係衛生間啦，帶有倉嘅。嗱，呢間房咧就係半贈送嘅。咁其實呢間房咧景觀我覺得都唔錯㗎，你睇下，哇，好舒服啊！睇到呢一個小區嘅內景啊，而且我哋小區咧都係一個大型社區嚟㗎。後期咧收咗樓之後翻嚟住啊，喺呢度樓下跑下步啊，行下呢個小區內景啊，都好舒服嘅。啊，仲可以睇到別墅景同埋湖景同埋山景。
觀山隊都有直通巴士可以翻到廣州口岸嘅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嘅景觀咧，同樣都係有景嘅啊，都可以睇到山景同埋湖景嘅。咧13棟咧就明年1月份就可以收樓噶啦。嗱，講翻我哋而家咧13棟嘅95方同埋108方嘅兩個單位都已經睇完咗啦。咁咧大家咧想要過嚟華發觀山水或者係過嚟睇樓咧，我哋咧都可以免費專車接送嘅，睇樓咧唔收任何費用嘅啊。咁咧13棟嘅景觀面咧，大家可以參考翻呢一啲景觀面啦。我覺得咧低層或者高層都幾舒服嘅呢一個景觀。我個人覺得咧低層咧即係10樓以下嘅景咧都相對嚟講都唔錯，因為咧睇翻我哋整個小區嘅內景同埋園景嘅，好舒服啊，視野都非常之開闊嘅。觀山水今期嘅13棟我哋講到呢度啦，下一期咧我哋再拍一輯大精裝嘅俾大家。下一期我哋再見，拜拜。